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大家收睇我哋東莞安房天下嘅頻道。今期咧，我哋嚟睇我哋樟木頭最高嘅一個小區啦。咁我而家目前喺嘅位置咧，就喺我哋嘅西城文化廣場呢度。咁我哋呢度到咗夜晚嗰時咧，就會好多人喺呢度舉行活動啊，或者咧我哋嘅廣場舞一都會喺呢度嚟休閒活動嘅。咁今期我哋睇呢個單位啊，大家過嚟少少呢邊睇下我哋呢個樟木頭最高層嘅一個小區啦。呢度樟木頭大富豪嘅一個單位啦，名就叫大富豪啦。咁我哋呢層樓嘅裝修咧都係非常之靚嘅。大富豪俗稱咧，我哋係90年代嘅一個非常之土氣嘅一個叫啦。咁我哋呢個單位咧，業主全新嘅裝修，搞咗非常之靚嘅，而且呢個價錢咧43萬就可以買到喺我哋東莞嘅呢度住宅3房91平方嘅一個大單位啦。我哋事不宜遲，我哋上去睇下最高嘅樓，36樓，總高42層。而家上到嚟呢個樓層啦，大富豪真係大富豪啊，裝修都係大富豪嚟嘅。大家可以睇到呢個全屋嘅裝修，全屋貼磚啊，呢個價錢43萬就可以攞低呢個91平方嘅。嗱，事不宜遲咧，係咪帶大家逐一介紹下呢層樓？睇下我哋呢個業主嘅裝修精緻到，由地板到天花到牆身咧，都係業主好用心去做嘅，而且做到呢個大門處呢度都貼埋磚嘅，上到牆天花呢啲全部都整好晒噶啦。咁我哋呢個空間咧，餐廳廚房嘅空間咧，都係非常之闊落嘅。由我哋入門處直拉入到入邊咧，呢個空間啊，真係闊到冇得講啊！呢度做咗3線嘅一個落地推拉門啦，呢個就唔係開放式嘅，都係你平時煮餸煮飯啊嗰啲油煙全部可以隔開晒。咁我哋呢個餐廳位咧，上邊咧係吊咗一個非常之獨特嘅一個天花板啦，天花造型。嗱，我哋空間再細再大都好，業主連呢個雜物間都俾你配好晒。雜物全部可以擺喺呢度，咁我哋呢度嘅細細嘅鞋櫃屏風咧，都係整到極致嘅。嚟，繼續睇翻一眼我哋呢個客廳位，呢個裝修，呢個樓層，呢個採光係咪冇得講啊？睇住我哋樟木頭一個全城嘅景觀，大家出嚟睇下呢個景啊！哇，真係到夜晚就非常之舒服噶啦，睇晒成個樟木頭嘅夜景。我哋呢個露台嘅36樓嘅露台睇住嘅景觀非常之正嘅。嗱，事不宜遲就入嚟睇下我哋嘅房間啦。第一個客房呢度擺咗張米半嘅床，打開窗非常之通風，呢個效果冇得講。嗱，呢度係第一個客房啦，第二間客房咧都唔差喎。嗱，當你瞓唔着嗰時咧，你墊高個枕頭，睇住出邊嘅夜景，你就諗下點解瞓唔着啦。呢個就係第二間客房，配埋呢個落地嘅一個定做嘅衣櫃啦，擺咗張米半嘅床。咁我哋主人房更加靚啦，主人房就先未睇埋我哋呢個廁所先。哇，呢個廁所大家睇下，真係夠大啊，冇咩可以形容到我哋呢個空間嘅大。咁我哋可以講係話，平時啱啱睇啲樓咧，呢度嘅廁所咧可以係話我哋平時嘅2個廁所嘅一個空間闊度啦。座廁又有埋，呢度咧乾濕分離區，你想點搞，直頭俾你搞，咁大嘅空間。嗱，講到房間咧，咁就睇我哋呢個主人房啦。主人房我哋點解係咁獨特咁同佢介紹咧？首先呢度擺床咧，擺咗張米半嘅床，定做嘅一個衣櫃，由頭到頂全部定做嘅。天花咧雖然係簡單，但係咧都係非常之大方得體嘅。嗱，最後值得同大家去講嘅呢個景觀啊，180度嘅無敵視野景觀，大家可以睇到非常之舒服嘅。窗簾一拉埋，或者拉一線嗰個磨砂嘅窗簾，坐喺度睇書啊、飲咖啡啊、飲茶啊，都係非常之舒服嘅一個景觀啦。出嚟，我哋呢個露台嘅景觀俾大家睇下。左手邊睇我哋樟木頭嘅一個中心城區，前方咧就有少少缺陷，睇住龍之廣場嘅樓頂。右邊咧就睇我哋遠處嘅嗰個天一城摩天輪呢個景觀啦。180度無敵嘅景觀，配埋我哋主人房非常之靚啊！而且呢個裝修係冇得講噶啦，價錢43萬可以配置到咁靚嘅裝修，可以講係話喺成個大灣區使成個樟木頭
都揾唔到第二間呢種款式嘅裝修，而且又係喺36樓嘅呢個樓層配置好呢啲家私家電，自己直接拎包入住就可以解決到我哋一個入住大灣區嘅一個單位啦。嗱，事不宜遲啦，嗱聲過嚟睇樓，呢個單位43萬就喺我哋東莞樟木頭火車站過嚟10分鐘咋，我哋嘅大富豪廣場等住大家過嚟睇樓。